你係咪都上過 Jennifer 嘅課程啊？係啊。咁你上咗課程之後咧，你覺得咧 Jennifer 嘅課程點樣樣㗎？我覺得 Jennifer 嘅課程整體嚟講就好落地啦，即係講有關職場嘅嘢嘅時候，咁就好多嘢我上完之後就即時真係可以運用翻喺個職場上面同埋生活上面都其實都有少少幫助，係啊，即係總之就係人同人嘅關係啊，好多呢啲位都觸類旁通去理解得到，同埋真係可以 step by step 見到咁去做得到去改善得到，咁呢個位就係係咯，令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同埋好意外，係真係做得到同埋真係做得好。非常之好啊！你會唔會 recommend Jennifer 呢個課程去你嘅朋友度咧？我都非常之推薦 Jennifer 嘅課程，同埋係因為 Jennifer 個人嘅感覺就係個導師講嘢好生動啦，好活潑啦，同埋對於一啲新手亦都好照顧啦，佢好明白啲新手即係呢方面有困難嘅人，佢會遇到啲咩問題啊，咁就好容易舉啲例子同埋舉啲做嘅方法俾我哋去好落地咁去解決我哋嘅問題。非常之好啊！多謝晒你。